Hello，大家好耐冇見，咁咧差唔多有成1個月嘅時間咧，都冇坐喺度同大家去拍片啦。呢1個月咧，其實因為咁啱，我只有2個喺香港過嚟嘅朋友啦，咁去倫敦度旅行，咁所以咧我就有一段時間咧都同咗佢哋去玩啦。呢個就係點解消失咗1個月嘅原因啦。咁而喺佢哋嚟之前咧，其實我哋都有開咗一個 WhatsApp group 咧，咁就去傾下人情啊，有啲咩做，有啲咩食咁嘅。咁所以今日咧要趁呢個機會啦，就俾大家睇下咧，我呢1個月同佢哋2個咧就做咗啲乜啦。加上呢段片咧都可以俾大家咧，如果即將要嚟倫敦旅行，就做一個好完整嘅指南啦。咁冇錯啦，咁希望咧就幫到大家啦。倫敦美食指南。咁首先咧就講下今次佢哋2個嚟倫敦嘅時候咧，我帶咗佢哋食啲乜啦，就將食物咧就分咗4個唔同嘅類別啦，包括有呢個平民嘅 tier、中價位嘅 tier、高價位嘅 tier 同埋一啲遊客必去嘅地方。咁首先平民價位嘅話咧，其實我都幾推薦一啲只有英國本地先有嘅連鎖食肆啦。我推薦可以去嘅咧就包括有 Wetherspoon 啦，咁呢個應該住喺英國有一段時間嘅人咧都會聽過嘅。咁 Wetherspoon 咧就係一個英國版嘅大家樂大快活，即係一間傳統連鎖嘅 pub 嚟嘅。咁入邊食嘅嘢食咧，多數都係一啲英國嘅傳統 pub food 啦，包括係可能 Sunday roast 啊，或一啲批啊咁都有嘅。咁其實我覺得咧，佢哋嘅價錢咧，同埋佢哋食物嘅質素係成正比嘅。咁你就唔好去 expect 好好味嘅嘢食啦，因為佢哋嘅價錢相對平啦。咁如果大家想一大班朋友去聚下，或者係純粹想體驗下英國嘅 pub 咧，我都推薦去試下 Wetherspoon 嘅。第2間咧食肆都係連鎖嘅咧，我就會推薦 Nando's 啦。咁呢間就主要係食雞嘅，咁包括就係一啲烤雞啊、雞翼啊、蒜蓉包、粟米呢啲小食咧，都可以喺 Nando's 度揾到啦。咁價錢都係相對比較平少少嘅。仲有另外一啲咧平價少少嘅餐廳咧，就有 Honest Burger 啦，或者 Burger and Lobster。咁呢2間咧都係食一啲漢堡啊，然後 Burger and Lobster 就會有龍蝦啦。咁如果大家經過又諗唔到食咩咧，都可以去試一試。而最後一間咧平民價位嘅餐廳咧，我就會推薦呢個 Flatiron 啦。咁今次我都有同佢哋2個有去食到嘅。咁 Flatiron 咧就係一間平價嘅扒房啦。咁大概200幾蚊嘅港紙咧，就會食到一個OK 質素嘅牛扒啦，同埋就會有一啲 side 去俾你揀吧。我覺得呢間嘅餐廳嘅質素咁都對得住佢200幾蚊嘅價錢啦，同埋成間餐廳嘅氛圍啊，同埋侍應嘅態度都好好啦。咁如果你想坐耐少少咧，都冇人會趕你走。呢間餐廳咧最好嘅就係咩咧？就係佢有免費嘅爆谷啦，同埋有呢個雪糕送嘅。咁基本上咧，你埋完單之後咧，個職員咧就會俾一個好細嘅一個刀仔啊，咁就俾你去一個雪糕 counter 嗰度換雪糕嘅。咁而嗰杯雪糕咧都係好味嘅雪糕啦，絕對唔係麥當勞2個半嗰啲新地雪糕咁就 hea 嚟嘅。到中價位嘅話咧，咁如果想食肉嘅朋友咧，我就會推介 Black Lock 呢間扒房啦。咁佢嘅分店咧就相對比 Flatiron 係少分店啲嘅。咁我自己就建議可能去食午餐啦，咁就會比晚餐再實惠少少。咁佢每日咧都會有唔同嘅扒咧，咁就寫喺個 board 嗰度，咁就俾大家去揀翻大家想要嘅 gram 數。咁如果大家咧想試一個中價位，然後質素好少少嘅扒房咧，咁就可以去book 呢個 Black Lock 啦。咁但係依間咧就一定要預約咗先啦，就大部分時間咧可能 walk in 咧佢都會幾 full 嘅。而其他中價位嘅選擇咧，我就會推介大家嚟倫敦咧都可以試下唔同國家嘅菜式啦。雖然咧英國咧都係俾人譽為呢個美食沙漠啦，但係其實咧我自己就覺得咧倫敦係有幾多唔同嘅菜式去俾大家去做一個選擇。如果想食西式偏歐式少少嘅咧，我就幾推薦會食西班牙菜或者意大利菜。西班牙餐廳嘅話咧，我就幾推介一間喺 Borough Market 食tapas 嘅一間餐廳。咁佢個名咧就擺翻喺度俾大家啦。意大利菜嘅話咧，我就推介2間係食意粉嘅。咁佢喺嘅地方咧都係 Borough Market 附近。咁就有依間啦，同埋依間嘅。
係啦，咁大家就可以 book mark 定啦。除咗歐式嘅話咧，咁我都幾推薦去食一啲東南亞嘅菜式，包括係越南菜、泰國菜或者係印度菜。咁我覺得倫敦喺依方面嘅餐廳咧，都係比較幾多選擇啦。今次咧我都有同朋友去食到越南餐廳嘅，咁但係因為我哋覺得個質素咧就麻麻地啦，但係佢嘅價位咧都係中價嘅，咁就擺埋喺度俾大家作參考啦。嘅亞洲位咁啱喺旅行嘅時候發作咧，都可以去試下啲唔同嘅菜式啦。又輪到高價位嘅 tier， 次咧我哋都有去到一間比較高價位少少嘅餐廳啦，就叫 Kitty Fisher 啦。咁佢食嘅菜咧就比較似 fusion 或者係扒房嘅融合咁啦。咁佢嘅菜式咧都係幾精緻同埋好味嘅，價位咧就真係偏高少少啦。我哋嗰日咧點咗唔係好多樣菜式咧，每人埋單咧都差唔多要400蚊港紙均消費啦。咁但係如果我推薦嘅話咧，我就超級推薦佢一個類似係乾嘅多士啦，同埋一個炸嘅薯餅咧，嗰個都係好好味嘅。咁加上咧，成間店鋪咧，佢哋唔算好大啦，但係職員咧就會好好。譬如你食完之後咧，就會問你覺得嗰日嘅菜點啊，同埋都係比較間靜啦，適合可能兩個人聚餐啊嘅一啲享受食物嘅餐廳。講完咧中價位、平民價位同埋高價位咧，我都想講下一個遊客 tier 啦。咁我覺得呢啲區域咧都係遊客咧第一次去倫敦咧可以去嘅地方啦。咁嗰度都係比較熱鬧少少，同埋有一啲 food market 可以俾大家去揾到嘢食嘅。咁第一個推薦嘅區域咧，一定係 Borough Market 啦。咁呢個應該好多人都會介紹過嘅菠蘿市集。咁我幾年前咧都有拍過一段片啦。咁大家有需要咧就可以撳翻樓上去參考嘅。咁嗰度要食嘅嘢就包括有個海鮮飯、蘑菇飯、生蠔啦，我就建議大家就唔好亂試啦，因為我之前喺 Fresh 咧都見到有人食完Borough Market 嘅生蠔之後就食物中毒。咁但係我自己係幾推薦去嗰度嘅 fish and chips 啦，同埋個 donut 嘅。咁嗰間鋪就叫 Bread Ahead 啦。咁但係如果經過咧就記住一定要去 Borough Market 啦。咁但係去星期六日咧基本上都係超級多人，一定係要預咗排隊同埋會預咗逼㗎啦。第二個咧我介紹遊客必去嘅地方咧就會係 Notting Hill Market 啦。咁 Notting Hill 本身都係我喺倫敦幾中意一個地方啦。咁除咗因為我有睇到嗰套電影 Notting Hill 之外咧，我自己都覺得呢個地方幾有特色，同埋佢禮拜六日咧就會有一啲市集，咁就有嘢食啊，或者有啲 vintage 嘢去睇啦。雖然今次咧我朋友都有去到 Notting Hill 啦，而佢哋嘅 feedback 咧就係有啲似西貢啦。咁但係我自己咧係都幾推薦大家可以去下 Notting Hill， 因為佢哋附近都有好多有特色嘅咖啡鋪啊，同埋一啲文青小店。而第三個咧介紹嘅遊客 tier 咧就係今次我都有份去嘅咧，就係 Brick Lane 啦，同埋佢附近嘅一個叫 Spitalfields Market 嘅地方。咁 Spitalfields Market 就有超多唔同嘅嘢食啦，咁就可以俾大家行街行到攰嘅時候咧就可以去掃街咁。然後 Brick Lane 咧就係比較一個vintage 少少啊，買好多二手衫同埋又係好多特色小店嘅一個區域啦。咁就去嘅話咧就一定要食嗰間 Brick Lane Bagel 啦。咁今次咧我都有帶到朋友去試佢哋嘅鹹牛肉 bagel。咁其實一個嘅單價咧都幾貴嘅，咁就要差唔多60蚊啦。咁但係其實佢嘅份量都好足啦，同埋食一個啦或者 share 一個咧都一定夠飽噶啦。呢啲就係今次我介紹嘅遊客必去嘅一啲 market 啦，咁就可以俾大家喺餐廳以外咧就做一個參考嘅。如果大家咧都想知道更多倫敦嘅餐廳咧，咁就歡迎去我 Instagram 咧，就有個 highlight 就叫 London Food 嘅，咁大家有需要咧都可以去睇下啦。咁最後啦，如果大家咧真係 plan 緊嚟英國嘅話咧，我都有幾個 tips 咧就 share 翻俾大家啦。第一樣嘢咧就一定係千祈要小心你哋嘅隨身個人物品啦，同埋電話啦。咁我哋今趟旅程咧就冇人會俾人偷嘢嘅，但係我覺得譬如行喺街度啊都要小心，因為英國嘅偷電話黨咧真係幾猖狂，身邊都有一啲本地嘅同事啊或者朋友咧係俾人搶過電話嘅，所以大家咧就記住去
到一啲多人嘅地方，就千祈唔好咁張揚啦，就盡量都係捉實個電話或者擺落衫袋咧都要拉好拉。而第二個 tips 咧就係千祈咧就唔使帶好多嘅現金嚟英國噶啦，因為而家英國大多數嘅付款方法咧都係俾卡啦或者係 Apple Pay 嘅，就千祈唔使帶咁多現金過嚟，夠傍身就已經 OK 噶啦。而最後一個 tips 咧就係留意你嚟英國嘅天氣啦，因為英國嘅天氣咧真係同女人嘅心情一樣咧，係變幻莫測嘅。咁英國大概譬如11月咧到2月呢啲時間咧都係比較凍嘅時間啦，而且會落雨啦。咁我就會建議帶嘅一啲衫咧都要因應翻呢啲天氣而作調整嘅。咁就可能盡量帶一啲防水有帽嘅褸啦，或者係一啲頸巾帽、手套呢啲都要帶好啦。然後英國3月至9月咧就會係佢哋日照時間比較長嘅夏令時間嚟嘅。咁呢段時間咧，就算日照時間長咧，夜晚都會比較凍少少。真係講熱嘅話咧，就應該大概係7、8月係最熱啦。咁今日呢段片咧就講咗一啲倫敦嘅食。咁如果大家有啲咩咧，都可以喺 Instagram 或者下面留言嘅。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